其實我覺得咧，藝術咧係互通嘅，即係話咧，我中意插花啊、畫畫啊、寫字啊、做運動啊、聽音樂咧，都係互通嘅。咁有一日咧，我就喺度諗，咦，插花同雀仔有咩關係呢？咁於是咧，我就買咗呢個叫做天堂鳥。一睇之後就發覺佢中間紫色身嘅花瓣真係好似雀仔嘅頭同身體，旁邊橙黃色嘅萼片就好似展開嘅翅膀咁，形狀真係好似天堂鳥，都幾靚㗎。我插完咗去欣賞天堂鳥啦，突然間丁丁就閃咗出嚟喺我嘅腦海裏邊，丁丁就同佢對話，咁佢就好羨慕天堂鳥，佢話你就好啦，主人一路咁樣喺度照顧你，又擺到你喺個大宅度，跟住咧又好靚好高貴咁樣。咁點知天堂鳥咧就同丁丁講啦，佢話梗係唔係啦，我只不過係假嘅鳥嚟㗎咋，你先係真嘅鳥啊，因為你真係可以飛啦，你可以自由自在。喺個對話裏邊咧，我又悟到一個人生道理啊！廣東話咧有一句説話叫做隔離飯香，即係話你成日都會望住隔離嗰碗飯咧，覺得佢嗰碗飯特別香咁解。咁其實我覺得咧，我哋係唔需要淨係羨慕他人咯，我哋自己都有自己嘅優點，我哋都可以咧去發掘多啲自己嘅優點嘅，咁我哋就會進步噶啦。